好哥，今日煮啲咩啊？今日咧做一個3歲至80嗰啲咧家庭版嘅，你估係咩嚟嘅？我睇啊，你估？哎呀，咁咪真係唔使估啦，你都影咗啦，係咪啊？整個咩咯？嚇，簡簡單單嘅，就大細小朋友都中意食嘅嗰啲啊，番茄炒蛋。番茄炒蛋都好教嘅咩？哦，就試下先啦，又話即係呢個係我細個嗰啲都中意食嗰啲咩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有冇咩唔同先？你依個番茄炒蛋？試下先啦，我都唔知㗎，大家睇下有咩可以俾我呢個咧炒呢個番茄炒蛋咧咁好啲啊！如果即係各位老友記啊，如果即係睇完我呢條片，覺得你有更加好嘅番茄炒滑蛋，話俾我聽。番茄炒蛋咧，其實嚟講咧，我哋都好開胃嘅。跟住咧喺上面，見到一粒嘢嗰度咧，解個實字，解個實字花。好，就咁。好，跟住咧燒翻啲少少嗰啲滾水，跟住擺埋落去，輕輕啲灼一灼啲皮佢先。你呢個古法番茄炒蛋啊？都唔可以咁講嘅。定係失傳番茄炒蛋？最緊要咧，各位老友嘅接受得啦。喂，最田未介紹我啲材料先。幾條葱啦，幾隻雞蛋啦，你中意玩咩雞蛋都得噶啦嚇。咁啊，洋葱、乾葱。今日啫，我重點話就話加啲乾葱，睇下咩環境。咁啊，你中意落番茄醬又好，你唔中意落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少少白醋，重點嚟啦，少少白醋嚟啦嚇。咁啊。一匙羹仔啲鹽，匙羹仔，咁啊一湯羹砂糖，就咁簡單。OK，好冇？我哋就開始。嗱，呢啲你啲焯即係滾水浸嘅期間咧，有少少咧，佢個皮咧離皮咧差唔多噶啦。OK 啦，未咁熟晒啦。未，呢個又 OK 啫。放落去10秒度啫喎。咁你有大細隻咩老細？番茄有熟有生噶嘛？嗱，呢隻未搣到咯。你係咪要佢個皮起咗咁？係啊，咁啊皮先至搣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你咪咁你個皮咧要咩？唔係番茄有熟同埋有生噶嘛？熟啲咧就佢好容易離皮啦，生嗰啲咧佢冇咁快離皮噶。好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好，搣咗皮先，睇下搣到先啊！哦，都得。搣到啦！你預凍水就得噶啦。咁樣幾靚仔，係嘛？係。我哋等佢攤下先。跟住我哋搞掂咗呢個嘢先，搞掂啲葱嗰啲洋葱先咯。好，你當葱2條都夠你應該。好，我哋切埋啲乾葱片。傳統配搭都係洋葱多啲嘅喎。我從來冇落洋葱，係咩？點解咧？因為你唔中意食洋葱？唔係，我都唔知有落洋葱嘅。唔係吧？咁神奇？我真係唔知喎，我真係向來都係番茄同埋蛋為主喎。即係我頭先問你嗰啲話有落乾葱，有時加啲蒜蓉，加啲乾葱落去咯。加蒜蓉，我就冇落乾葱咯。蒜蓉唔啱啊，係咪？加蒜蓉好似怪怪地味，係嘛？啊！我慣咗煮咩都揼啲蒜蓉落去咁。係咩？即係加蒜蓉咧，番茄炒蛋咧，好似唔啱。冇話過唔啱嘅，即係好似我覺得唔知點講，搶咗個味咯。一可以咁樣都得。係咯。你中唔中意洋葱多啲啊？中意。洋葱多啲啊嘛，洋葱。不過切洋葱就要小心啲，驚我會跣刀。咁樣，洋葱半個，好冇？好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切埋呢個怪獸。你落1/4個都得噶，你覺得合適就得噶啦。係咯。你唔好整太大嚿，到時又炒唔喐就得噶啦。係啦。炒唔喐？你上次個芙蓉蛋咪係咯。芙蓉蛋啊！啲人睇到啊，咁多料炒出嚟咩少咗咁多？咁犀利？呢個失傳番茄炒蛋。又講失傳？有一陣又俾人追你，話俾你聽。咁簡單啲咩？咁簡單啲家庭菜，你話又失傳啫？呢個家庭菜基本上係個個都知係嘛？個個入門第一個煮嘅菜式就係呢啲嘅咯。冇可能嘅。
係咯，有乜可能個個入行咩入門嗰時第一時間煮個番茄炒蛋？肯定係番茄炒蛋多嘅。嗱，觀眾留言，我想知道下阿 Jerry 講啲嘢，同我講啲嘢，睇下有邊啲接近。入門通常係呢個，冇可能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唔係，呢個嘢都幾高難度㗎，你真係啊！好，我哋打咗啲雞蛋先。好，嗱呢就5隻蛋，係嘛？咁樣咧輕輕你落少少鹽落去，即係落翻少少底味。嚇咁樣，咁你亦都可以咧落少少魚露，少少啫，唔使多，1-2滴。魚露其實屬唔屬於味精嗰啲啊？唔屬於，魚露係屬於天然發酵啊嘛。佢魚露咧，以前咧嗰啲用嗰啲叫提魚啊，魚字邊嗰隻士字，好似叫提魚。好細條嗰啲嘛。係細隻條啲咧，嗰啲咧好鮮甜嘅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嗱咁樣啊，我哋打咗佢先。嗱，燒熱咗鑊啦，係咪？落少啲油落去。係。嗱，跟住咧你生細少少，冇咁大火。好，生晒隻，跟住咧隨即咁樣，打散佢先，一路慢慢落，其實係要炒到個蛋老晒定係點㗎？有啲人中意炒老蛋，有啲人咧中意炒滑蛋，咁視乎你個人嘅口味啫。我自己老蛋咧即係好似咧咁樣講，以前啲有啲人係好中意炒老蛋噶嘛，咁啊係咁炒，咁樣炒老蛋就香啲，炒滑蛋又滑啲。好，咁啊視乎你哋中意啦，出嚟嗱咁樣，係嘛？嗱，甚至乎咧，你成隻蛋都得㗎，成隻蛋咁樣咧擺落去咧，咁樣炒佢都得㗎。係啊，不過你咁樣炒出嚟咧，蛋即係雞蛋黃同埋蛋白咧一片片，係好睇啲。你中意炒滑蛋炒老蛋先？今日你話事啊？你話事？唔係你而家你按你嘅方法做，係啊？你依家係我客人喎，你依家係我客人。你教緊，你覺得邊隻最好，你就做。冇所謂啊，我都 OK 嘅。嗱，好搞掂㗎啦。如果我中意就咁㗎啦。好唔好？好嗱，即係我又唔會話老蛋，又唔會話滑蛋，我攞個中間度，都80%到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冇？咁啊搞掂咯喎，搞掂我哋落埋啲嘢。咁啊呢度咧本身炒完雞蛋咧都有油啊嘛，咁你唔使落咁多油啦，中啲火，落埋啲乾葱。係。嗱輕輕你哋剩低嗰啲1-2滴油咧，我哋爆一爆佢先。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試下啲乾葱、洋葱。如果你要埋多個頭咧，洋葱你冇俾咁多咯，少啲咯，可能係啦，即係或者一個咧1/4都得。如果中意食洋葱咧 ，OK 嘅，你可以落嘅。咁啊爆香佢先，跟住再落埋啲番茄。係嗱，依家嚟講，你可以起味咧加少少油落去。好，咁你炒到去咧。嗱，依家你開大少少火，炒到嗰啲番茄起沙先，開大火，見唔見啊？咁樣咯，見啦，嗱，咁樣咯。嗱，佢依家開始咧有少少起沙啦嘛。點樣睇係起沙？你睇下番茄，嗱，佢呢個有蓉啊，番茄蓉啊嘛。見到啊？見到？係啦，叫起沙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我係中意咁樣咯。咁樣番茄會甜啲嘅，同埋炒啲雞蛋咧，撈埋個雞蛋嗰度咧，好好食嘅。係啊，即係我個人認為啊嚇。係啊，跟住咧可以咧落少少葱落去都得，落少少，唔好落太多。可以後尾再加啲裝飾啊。咁啊呢家咧個葱落咧炒佢咧，我想意思咧有啲葱香味咁樣。嗱，差唔多啦，出嚟嗱。呢個依家番茄可以咧899熟嘅啦咁喎，我生細少少，因為佢一起沙咧，佢容易燶噶嘛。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我要生細少少，好唔 OK？如果唔炒你咁嘅上下咧，
你淨係番茄咁種嗰種咯。係啦，我平時係咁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嗰啲番茄炒蛋唔好食咯。你可以落少少湯，或者落少少水，你自己揸住熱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落少少湯，唔使多嘅。你中意咧，比如講想撈飯嘅小朋友撈飯，你俾多少少湯咯。好，如果你就咁諗住就咁食嘅，你咪咁樣都夠啦。即係呢個幾兩度都夠啦。5毫升咯。係啦。嗱，喂，跟住再逼一逼佢。咁你亦都可以咧，你中意落茄汁就落，如果唔中意就冇落。嚇，我哋呢度咧嗱。一匙羹兩匙羹到，2多匙到啊，係咯，倒埋落去。嗱，你可以中意落，可以唔中意落都冇所謂㗎嚇，你揸住2係，其實都 OK 嘅，一湯羹嗰啲糖嚇。嗱，依家你見唔見到？依家起沙啦係嘛？嚇，係啊。咁樣咧，如果你番茄咧夠熟咧，你即係唔中意炒得咁熟咧，就都 OK 嘅。如果番茄唔夠熟咧，如果你炒得好似生生地咧，有啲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啊，你明唔明嘅？明白。係啦，即係番茄生同埋熟嘅有分別嘅喎。嗱，你試下，嚟，係，俾你試下，依家個後果。嗱，我轉頭要變魔術嘅咯喎。你試下先。你覺得點啊 ？OK。可以啊，差啲甜咯，夠甜。嗱，依家就變魔術啦，依家話就係巧妙嘅所在啦。今日呢道餸即係成與敗，關鍵就係呢個醋。嗱，我哋呢個醋，你可以嗱咁樣，你攞把匙羹仔，嗱你可以慢慢落，搞到你自己啱口味。係，呢個匙羹係咪？嗱，我覺得咧，Julie，你試下，我覺得咧依家仲未得喎。嗱，你試下，同你頭先爭好遠噶啦，我覺得仲可以落埋個，係咪？即刻唔同咗，即刻個番茄味調出嚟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仲未夠，我覺得仲可以落多少少，係咪？嗱，你再落多一匙羹落去，係咪？咁啊，依家好開胃咯喎，嗱 ，OK 咯喎，OK，我哋落埋咯喎。落埋雞蛋落去，好冇？咁啊開大火。如果你想好睇嘅，冇炒得咁犀利，兜2兜。上碟，準備上碟㗎啦。啊，仲差個葱。最尾加啲松菜。好。嗱，因為落咗醋，佢個味道爭咗啲㗎啦，鹹味，所以你一定最尾就加少少魚露，唔使多嚇。咁你因你口味自落啦，跟住你喺邊度上佢，咁咪開大火扯佢。OK，搞掂。個味都唔一樣，聞落去唔同咗啦。所以你話俾你聽咧，巧妙就巧妙呢樣嘢啊！你頭先講得啱啊！啊！個老友記呢個餸入門啊，即係入門都會煮啊嘛。嚟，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30至80歲都中意食嘅番茄炒雞蛋。